入義和之環，舊債一筆勾銷。往後殺人放火、恩怨私仇，皆不留痕。以義為先，以和為貴。有為者，必遭天譴。義和贓物被掃蕩，怒殺南港警長泄憤。新聞頭條係咪應該咁寫啊？南港所有嘅械鬥、槍擊、走私，我都入晒你哋義和嘅數。義和會轉型，佢俾時間我。依家未係時候啊！你有冇諗過會舉報你啊？如果外邊啲人知道你濫用職權、收黑社會錢、泄漏情報同埋串謀黑幫嘅話，你估要坐幾多年啊？我要入義和，你俾我入義和啦，最多我跟你啦，得唔得啊？入義和唔係咁簡單㗎。你同我講，我咩都肯做。入義和要殺人啊！你明唔明啊？講到尾，你同我哥一樣，睇唔起我，覺得我係垃圾係咪啊？強啊！覺得我冇用係咪啊？殺人啫嘛！我想同你義和合作。你匿喺度做乜嘢啊？你想做縮頭烏龜就唔好跟我。我叫 Angie 啊，點稱呼你啊？叫我 Ice。Angie 咧真係個傻大姐嚟嘅喎，喺嗰度入手咧真係比較容易。你究竟想點啊？阿斌咧就好錫你㗎，又對你好喎，揀佢啱㗎啦。我一點都不覺得你難受，我覺得對你來說，這是一種解脫。阿坤，如果我做錯了一件很嚴重的事，你會原諒我嗎？只要你願意和我說，我一定會。我就聽講有一個叫阿坤嘅人就匿埋喺義和。你是我啦！今日你唔俾我交代我要你哋以後冇好日子過。邊個喐佢嘅話，即係同我過唔去同義和作對。我硬係覺得梁先生背後仲有人。你想開戰嘅話，我哋義和隨時奉陪。真唔好意思，機務部嘅係你。你哋咪好想知道邊個係幕後老闆嘅？接過龍頭軍就係義和嘅錯官。如果你願意，我希望栽培你成為我嘅接班人。你話你同 Angie 唔同，你同佢咩分別啊？你唔怕死，會死嘅係義和。你幾時開始點呢樣？你講唔講啊？你而家咁做，你叫我點樣對得起你個母啊？點解啊？點解咁樣對我？你咪話幫你點解要咩出事啊？放低槍！阿兵係你大嫂，阿斌最錫嘅人，點解都要殺佢啊？我冇得揀啊！呢個出賣兄弟嘅嫌仔，我冇得埋你啊！輕鬆點播義和。